大家好啊，我係子希希啊。今日咧就去睇咗呢一個嘅《死亡筆記》啦，好似係上個星期三上映嘅。咁咧我咧就睇過嗰個嘅影評啦，就係得1.9粒星啦。咁啲人都評話係垃圾啦，話唔夠上集差，唔知係咪之前即係已經試過真人版，我唔知啦。咁總之就話差啦。咁但係我又見到有啲人留言就係俾5星嘅話超正啦。咁我就去睇咗啦。咁就我覺得係幾好睇嘅，咁啲劇情都幾緊湊嘅，係即係你覺得我覺得啦，就係當你合埋一下眼咧，你就好似追唔到啲情節咯，就都轉得幾快嘅情節。咁就以下內容有劇透成分啦，未睇嘅你就都建議聽，你可以聽可以唔聽啦，睇下你想點啦嚇。咁咧就話有6本嘅死亡筆記咧，就係去咗人間啦。就劉克咧就話死亡大王，唔係先死神大王咧就話如果咧咩揾到新 Kira， 佢我唔明點解佢嗰個 Kira 會翻譯做奇娜咯，你起碼都翻譯做殺人者啦，即係佢 Kira 因為其實佢係叫 Killer 啊嘛，因為日本人就將 R 音讀做 L 音噶嘛，咁所以就變 Killer 咯。跟住佢又翻做奇娜，我覺得好難聽咯。咁跟住搞到我已經係唔想睇字幕，我見到奇娜呢個字我真係我唔想睇咯。跟住搞到差唔多全程都係淨係聽日文，跟住就好少睇字幕㗎。咁就係啦，就話劉克就話咩死神大王咧，就話揾到新嘅 Killer 繼承者咧。就唔知佢繼承做死神大王唔知咩，唔係好記得啦。咁咧就係啦，就有6本筆記簿啦。咁一開場嗰咧就整到好似嗰啲恐怖片咁樣啦。就有6本筆記就喺嗰個好黑啊，好多嗰啲尖嘅，好似嗰啲叫咩？我都唔知。總之有個地方跌咗啲嘢落嚟，跟住穿嗰啲嘢，跟住就有啲恐怖嗰啲聲啦，但係我又冇得恐怖啦，即係我其實係一個好細膽嘅人嚟嘅，咁但係我睇完都唔驚咯。佢就係話驚悚啊，驚慄啊，驚慄，即係好驚啦。咁其實我又唔驚咯。跟住佢話係動作片、犯罪片、驚慄片，但係真係唔驚咯。其他佢兩樣真係有，但係真係一啲都唔驚嘅。即係嗰啲鬼片咧，通常咪嗰個主角咧一擰住面就會黑晒噶嘛，跟住佢呢套嘢又係咁咯，但係佢係唔恐怖喎。跟住佢一開始嗰陣咧，我以為睇緊外國片咯，喺個外國嘅地方，跟住有個外國人咧就唔知講緊咩文嘅，跟住咧就係執到本死亡筆記啦，跟住就有個病人話想死，跟住佢就唔知本筆記簿係咪真嘅，跟住試下，跟住真係死咗咯，係啦，跟住就。後尾佢就好似唔知不停喺度殺啲病人，即係想死嗰啲人啦。跟住鏡頭就轉翻去日本咯。跟住就開始講 Kira 嗰邊啲嘢啦。咁就有個 L 嘅繼承者啦，叫龍騎啦。其實 L 係咪姓龍騎嘅咧？我記得好似係啊。咁咧就話說佢就係話繼承咗 L 嘅 DNA 啦。我唔明點解繼承完人哋嘅 DNA 之後就可以變偵探咯，仲要係超勁嗰隻咯。咁呢啲冇所謂啦，咁最緊要好睇啫。就話阿夜神月阿 Kira 咧就有個仔嘅，咁個仔佢就本身想個仔去繼承佢做 Kira 嘅，但係因為個仔得9歲就冇用啦。咁跟住就其實就有個做警察嘅三島啦，就去養大 Kira 個仔嘅，咁因為 Kira 就繼承唔到做 Kira，咁就變咗阿三島去繼承做 Kira，跟住劉克咧就去跟咗佢，跟住就佢殺咗好多人啦，跟住後尾又話要放棄咗佢嗰個擁有權，跟住就冇晒記憶啦。跟住劉克又唔出聲啦，跟住搞到最尾就要觀眾自己繼續睇落去先至發現到原來佢係真正嘅新 Kira 咁樣，因為佢一直有個叫做 Kira 嘅使者啊，就以為我哋啲觀眾有睇以為係佢係新 Kira，其實原來唔係，佢最尾差唔多影完嗰陣佢同我哋講話，原來真正嘅新 Kira 係另有其人啦，跟住就係好轉得好快啦啲劇情，咁
話說劉克其實係一個死亡筆記嘅象徵咯，我覺得，因為由動漫嗰陣開始咧，夜神月執到本筆記簿啦，就係劉克噶嘛，跟住其他嗰啲配角嗰啲死神咧，永遠都會係為咗救嗰啲人類而死咯，跟住但係劉克係唔會嘅，跟住我諗佢應該繼續會喺度咯，可能如果繼續拍，如果佢仲有下集嘅話，跟住佢有個死神叫亞馬遜河，亞馬啦叫亞馬，好似亞馬係咪亞馬啊？亞馬係。咁咧就為咗救嗰個三島，唔係，之前救龍騎啊，即係 L 嘅繼承人啦，跟住就死咗嘅，係咪啊？唔係係為咗救三島啦，因為 L 個繼承人龍騎想救佢啦。咁呢啲後面會講到啦，就話一開始其實係有個女仔啦，就佢個死神叫比波啊，係啊，跟住佢就有部筆記簿不停殺人啦喺條街度，跟住殺咗好多人咯，超混亂啦。跟住就後尾就俾阿龍騎係咩打咗個麻醉彈啊，跟住就唔知後尾佢俾第二個攞住筆記簿嘅即係嗰個Kira 嘅使者咧就殺咗嘅，心臟麻痹死咗。咁咧就佢嗰本筆記簿就俾警方攞咗啦，跟住佢哋成班有班人啦就調查 Kira 事件嗰啲啦，就即係專門去跟個小組啦，就同阿龍騎一齊傾緊咩死亡筆記啦嗰啲嘢啦，跟住就阿龍騎掂咗本筆記簿啦，跟住見到阿比波啦，跟住嗰陣觀眾係見唔到有嘢嘅，跟住咧佢就喺度同嗰個死神講嘢啦，跟住就叫其他人都掂下本簿啦，跟住啲人一掂完一見到比波就嚇親啦，跟住後尾咧就啲即係係等嗰啲人掂完之後觀眾先見到比波個樣啦，咁啊金色嘅我都唔知個樣死神啲樣個個都係怪怪地咁，跟住阿馬得一隻眼咁樣咯，成嚿白色咁咯，係咯，跟住咧就嗰個之前動漫嗰陣啊，就咪有個女仔唔知叫咩名，好似唔知咩莎美莎 Misa 啊嘛係，跟住佢呢個係翻譯咗海莎咯，我唔知咯。應該係美莎咯，我覺得應該。跟住佢就係咩？之前為咗好愛夜神月噶嘛，跟住就幫佢做咗好多嘢噶嘛。跟住後尾就俾人捉咗噶嘛，佢放棄咗所有權，就冇晒記憶啦，就去咗做女優啦。跟住就影佢做女優，跟住突然間就佢休息嗰陣咧，就聽到夜神月把聲啦。跟住原來咧就係有部電話收埋咗喺包薯片入邊咯。跟住應該拎出嚟嗰陣應該都好污糟嘅部電話。跟住就係咩變聲嗰啲變聲器啦，跟住就係嗰個 Kira 嘅使者咧去引佢打開包薯片，跟住佢話叫佢打開盒份禮物，禮物就係佢嗰本死亡筆記啦。跟住佢掂完之後就恢復翻所有記憶啦，就話說佢之前係好似殺人入邊好得意好多，跟住佢做咗女優之後，我覺得佢以前得意啲咯，係咯，咁就跟住就去揾佢見面啦，跟住就令到人哋監視唔到佢，就喺嗰個閉路電視度做手腳啦，跟住就後尾都俾阿龍騎發現咗佢，跟住再傾偈啦，跟住去揾佢啦，跟住就好略講啦，因為其實都幾好睇嘅。咁咧就講到後尾揾到佢咯，見面要喺商場度見面啊，跟住就原來佢就揾阿 Misa 去殺佢啊，殺阿龍騎啦。咁佢嗰個有死神之眼，唔知佢又換咗啦。佢即係 Kira 嗰個使者咧，就同阿 Misa 講話，只要集齊6本嘅筆記簿，你就會見到夜神月啦。咁但係其實夜神月死咗噶嘛。咁跟住但係美莎應該係 Misa 應該係知嘅。咁但係好似佢又幫佢做啦。咁冇咗佢放棄咗擁有權，應該冇咗隻眼噶嘛。跟住佢突然間又翻，應該可能又換咗啦。咁其實佢條命真係超短噶。咁啦就跟住就去揾支槍指住佢啦，跟住指住阿龍騎啦喺商場嗰度，跟住我唔知點解後尾龍騎冇死啦，唔知啊，唔係喎，唔係指住龍騎，係唔係揾支槍指龍騎，係攞住本喺度寫緊，跟住後尾佢瞓咗喺地嘅，我以為佢死咗，跟住後尾佢冇死到啦，我唔知點解啦，因為我其實都唔係好記得，跟住啦，總之就係咁啦，跟住就，哦係喎，講漏咗係其實。阿龍騎咧係擁有死亡筆記嘅，咁咧為咗唔好俾佢用死神之眼見到佢擁有啦，咁咧佢就每一次出去外面，即係離開屋企嗰陣咧就會放棄咗擁有權，就會唔記得晒啲嘢啦，咁咧就以為佢冇啦，跟住一翻到屋企咧，佢喺燈掣嗰度咧就黐咗嗰個應該係死亡筆記搣出嚟嘅紙啦，咁一掂到就會恢復翻啲記憶啦，咁因為你每一入屋都要開燈噶嘛，冇黑噶嘛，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幾好方法，跟住就阿嫲就喺屋企等佢咯，一路跟住食提子啦，係啦。
跟住就後尾佢係俾唔係佢攞咗，即係俾三島發現咗佢原來用咗死亡筆記，跟住佢就同阿三島講話：你哋俾埋嗰個警方擁有嗰本死亡筆記俾我，跟住我同邊個Kira 使者咧去交涉，就搶走佢4本嘅筆記啦。跟住之後就約佢出嚟見我，係啊。跟住就唔好記得添。跟住就總之去咗個唔知後尾佢搶咗6本之後咧，就去咗上山嘅，跟住就好似有間好似鬼屋咁嘅嘢啦，入咗去啦。跟住就擺低咗啲筆記簿，跟住就同樓下傾偈，跟住就三島同埋龍騎後尾嚟咗嘅，咁咧就喺度講嘢啦，講下突然間咧就係嗰個佢嚟到之後，佢諗住殺咗龍騎啦，咁即係佢有死神之眼嘅換咗嘅，跟住就諗住殺咗佢啦，點知就原來又話俾佢換咗本假嘅筆記簿啦，跟住佢發現原來有另一個新 killer， 真正嘅新 killer 啦，即其實就係三島啦，跟住就後尾佢就用死神之眼望佢，即名就叫中上亮啦，係啦，跟住就想殺咗佢啦，喺個錶嗰度攞張紙出嚟咯，好似之前夜神月都好似做過類似嘅嘢啦。佢又我唔知，佢又有個人咧，就有個職員啊，即係警方嗰邊有職員就好了解死亡筆記嗰啲嘢，又搣咗落嚟之後就會失效啦，跟住就佢可以不停咁搣落嚟喎，我都唔知點解啦，可能呢條規則假啊，咁我唔知啦，咁就後尾講到最尾就發現咗佢係啦，跟住佢哋講緊嘢噶嘛。咁就突然間就警方嗰邊派好多人過嚟咧，就喺度嗰啲部隊啊，跟住嚟咗啦，跟住搞到好亂啦。咁跟住就最尾咧，Kira 嘅使者係死咗嘅，跟住佢係將嗰個所有筆記簿6本咧就交咗俾三島啊，跟住三島逃走啦，翻到去呢一個唔知總部啦，跟住又有個人咧就咩白川彩咩嗰個啦，彩來啊唔記得咗。咁咧就有個女仔咧就行出嚟啦，救佢哋，即係扶佢哋啦。跟住突然間同佢講話係 Kira 殺咗佢阿哥啦，跟住佢要殺咗三島啊，即係中上亮啊，就跟住報仇啦。跟住龍騎為咗救佢，跟住龍騎想救佢，唔係為咗救佢，想救佢。跟住但係最尾咧就搞佢想開槍，唔係嗰個女仔開咗槍之後咧，就白色嗰個死神阿馬就殺咗個女仔，跟住就救咩幫咗龍騎，跟住就嗰個死神死咗，嗰個喊咗啦，係啊，跟住後尾就講咩啊？後尾好似就講三島就俾人捉咗啦，然後咧劉克就同佢講話咩人類真係好有趣啦，咁佢成套嘢都喺度講人類好有趣啦，動漫嗰啲嘢係咁啦，跟住電影嗰啲都係咁啦，我唔知啊。咁咧就後尾佢去咗坐監啦，三島，跟住龍騎就放咗佢出嚟，然後龍騎就喺入邊咯，就話我會代你死咯，跟住你就以死咗嘅人嘅身份去繼續落去啦，咁樣係啦，跟住最尾點啊？唔記得咗。跟住佢咪話放咗佢出嚟嘅，跟住影完係，跟住嗰首歌好聽啦，係啊。話說我頭先咧就睇翻《死亡筆記》動漫啦，因為我其實好多年前，唔係之前好耐之前睇啦，我唔記得幾耐，可能都好多年前啦。咁咧就話說 L 有幫過夜神月抹腳嘅咩？我真係唔記得啦。咁佢哋以前好 friend 噶嘛，跟住又要互相殺，咁就話好可惜嘅其實《死亡筆記》呢個照亮新世界其實幾好睇嘅喎，其實真係唔會係垃圾咯。其實真係嗰啲人都拍得好辛苦，有好多唔同工作人員嘅呢個血汗啊，係咯。其實我哋唔應該評呢一套作品為垃圾咯，係啊，其實真係好好睇嘅，其實係啦。咁如果你冇睇過嘅話，我都建議你去睇嘅，我都係非常之推介呢一套嘅嘢嘅，係啦。咁我都冇咩好講啦，咁好啦。拜拜。